Hello，大家好，又嚟到公民廣場啦！我哋開始討論時事之前，交俾阿修榮講下經文先。好，我下邊講呢幾節經文咧，就喺馬太福音第24章嗰度出嚟嘅。嗱，24章個背景咧就係耶穌最後嗰個禮拜三係去完聖殿，成日喺嗰度講道之後咧，黃昏嘅時候咧係過翻嚟東邊，就係橄欖山嗰度咧。門徒就問佢：將來你要再翻嚟之前有啲咩預兆呢？咁耶穌喺馬太福音24章咧，就係講咗有啲嘅預兆，有啲嘢會發生，然後咧主耶穌會第二次翻嚟。第6節嗰度話：你們也要聽見打仗和打仗嘅風聲，總不要驚慌，因為呢啲事係必須有嘅，只是末期還沒有到。第7節：民要攻打民，國要攻打國，多處必有饑荒、地震。呢個係到末世嘅時候，主耶穌就快翻嚟之前呢，世界係有戰爭、有饑荒、有地震。第8節話：這些都是災難嘅起頭，即係有啲災難會嚟到。注意第九節話：那時人要把你們陷在患難裏，也要殺害你們，你們也要為我嘅名被萬民恨惡。嗱，佢係對住班門徒猶太人講嘅，所以呢一度咧話猶太人喺末世要受好多嘅苦咧，呢個咧係耶穌已經講咗出嚟噶啦。咁我哋見到佢哋2000年喺度咧係受咗好多嘅苦，但係呢度咧你亦都可以話咧，主耶穌係話咧基督徒啊，我哋唔係猶太人咧，但係我哋喺末世嘅時候咧都係會被逼迫嘅。咁我就諗乜嘢咧？一陣間我哋會講咧，Minnesota 嗰度啊，Minnesota 而家好亂啊，亂到點樣咧？班暴徒係入去教堂嗰度，人哋喺度聚緊會嘅時候咧，係入去咧係騷擾佢哋，咁即係迫害咧，直情係入到去教會。所以唔單止猶太人受迫害啊，我哋呢一班嘅非猶太人嘅基督徒咧喺末世嘅時候咧，都會面對好多嘅苦難。美國咧而家喺美國發生喎，衝到入去教堂嗰度咧，停止佢哋聚會，成班暴徒咧係兇神惡煞咁樣入嚟咧，係阻住教堂咧係嚟到聚會。咁呢樣嘢仲會唔會喺第二啲教會會發生咧？有可能嘅喎，即係佢哋衝入嚟教會聚緊會嘅時候，衝入嚟咧嚟到迫害你哋。咁咧我就諗起咧就即係越嚟越多嘅災難啊、地震啊、天災人禍啊，係會一路增加。喺末世嘅時候，我哋而家就喺末世嘅時候啦。主耶穌翻嚟之前咧，我諗我哋咧都心理上有準備咧，係我哋都會係面對災難好難。嗯，所以有陣時咧，即係基督徒咧，有陣時我哋時都有啲基督徒啦覺得呢啲咁嘅事都唔關我哋事嘅咁樣但係唔係嘅，原來都係好可以去到好埋身嘅咁呢啲咧，即係唔係話我哋喺華人教會或者乜嘢就可以即係幸免即係就冇即係或者係可以唔關事免疫咁講呢間頭先修榮咧就講到關於嗰個教會就喺 Minneapolis 嘅嗰個教會咧叫 Cities Church 其實幾靚嘅都即係就喺嗰日或者係修榮講一下究竟嗰日即係發生咗件乜嘢事啦。嗱，頭先其實佢都講咗噶啦，就係佢喺度聚會嘅。CNN 以前有個分析新聞嘅叫 Don Lemon 當檸檬Lemon 就俾炒咗嘅，即係唔係做得咁好啦呢個人。咁佢出咗嚟之後咧，就自己做自媒體啊。咁咧佢就帶領咗呢啲Minnesota 咧，就好多呢啲咁嘅暴徒啦。就唔知點解咧，話嗰個教會入邊咧係有 ICE 嗰啲 agent 喺度，好似甚至話咧係佢哋嗰個牧師係 ICE，我唔知佢係憑乜嘢咁樣講啦嚇。咁帶咗成班人咧係教會星期日喺度聚會到一半嘅時候，呢班人衝入嚟咧就喺度嘈生晒、搞生晒。咁咧就呢一個咧就好震撼啦，因為咧美國係有宗教自由噶嘛。你唔能夠咁衝入嚟任何嘅宗教嘅活動，
嗰度嚟到騷擾噶嘛，所以而家咧係調查緊嚇，司法部而家係調查緊，好可能係會起訴呢個 Don Lemon，而家係調查緊，同埋咧仲有幾個咧都喺度調查緊，即係呢啲咁嘅搞手咧，而家咧呢啲咧係要面對制裁噶嘛，Yeah. 嗯，又其實今朝早咧就應該拉咗三個嘅。嗯一個咧就係、即係都係呢三個啦。右手邊嗰個咧，即係着住件黑白衫，即係西裝褸咁嗰位女士咧，其實佢係一個律師嚟嘅。其實讀咁多書又做律師，應該好有邏輯思維先啱噶嘛。咁但係佢就話佢咧係有份帶隊入去咧衝擊呢個教會嘅。咁左手邊嗰位女士咧，咁原來咧佢就喺Minneapolis 呢個 Black Lives Matter 嘅 leader 嚟嘅。即係佢係佢個主持人嚟嘅嚇。咁中間嗰個咧我就唔係好識佢，不過 Pastor William 好似知道佢係邊個。係啊，William Kelly 啊嘛，佢係一個 professional 嘅 agitator，即係專係搞事嘅嚇。咁我有啲咁嘅職業嘅。佢曾經喺 D.C. 係已經係被拉，因為佢喺街上邊，即係佢係好 radical，佢唔係 peace 嘅，即係佢會喺街上面吹啲銀雞啊，阻住老人家過馬路啊！佢係目的咧，就係喺佢自己嘅平台上邊咧係賺取，即係而家 TikTok 裏面有好多啲 view 噶嘛，好多人中意睇噶嘛咁佢總之佢個冇寫咩？佢個冇寫住 Trump 噶喎。唔係啊，上面有個字添啊，FAC 就嗰個 F F 字同 F 字嚟嘅嚇，咁就即係佢係搞手咁但係呢件事咧點解咁入罪拉到佢咧？因為已經有足夠證據咧，佢哋係 ambush 呢一個頭先阿修榮話呢個嘅 pastor 嘅，佢係 part time， 唔知佢係 part time 做 ICE agent 啦，定係 part time 做牧師啦咁咧就係要去搞呢個教會，就係目的咧就係要攞嗰個嘅即係嗰個嘅點樣講曝光率啦因為呢件事咧就唔係話突然間 organic 啲人走入去，咁入去個教會咧就當然搞到好混亂啦，人哋喺度崇拜咁就大唱啲 anti-ICE 同埋呢個 Renee Good 咁樣，咁仲要咧係搞到好多人受傷嘅咁咧有啲老人家咧就俾佢哋嗰啲吹嗰啲大聲嘅喇叭咧嘈到個耳仔咧，係入醫院嘅時候咧係發覺佢視聽係受損嘅。咁啊呢啲咁嘅事情，咁嗱個問題就係都有細路仔喺度教會父母嚟聚會，而家帶埋細路仔啦，嚇死啲細路仔。咁所以呢個講翻呢個即係 Don Lemon 咧，佢係一個頭先阿秋榮講咗，佢係 CNN 俾人炒啦，咁佢自己本身咧係一個同性戀者嚟嘅咁就仲要咧係話喺個當日喺嗰個牧師嘅面前咧，就話俾到我係一個 Christian 嚟嘅咁樣，咁就俾人笑死啦，係嘛？即係你連聖經嘅道德你都唔知係嘛？咁耶穌係愛人㗎，點解你哋咁樣唔俾佢哋講嘢？咁最令人哋即係捉到痛腳咧，就係佢喺事前同事後咧係同呢一班呢班係 organize 嘅 group 嚟嘅之前影到佢嘅，即係佢同佢哋咧係有偈傾啦。我準備拍呢啲噶啦，一陣間我入去幫你哋咧就係拍呢啲，咁我就得益你哋咧亦都可以增加呢個宣傳嘅效果咁樣。咁所以呢個咧就即係嗱，頭先拉咗呢三個之後咧，似乎呢一個AG 咧Dan Bundy 咧都會告埋呢個 Dan Lemon，因為呢個係犯咗呢個所謂煽動呢個 Face Act 咧係保護教會嘅。咁呢個法律上面係有呢條罪嘅咁所以今日呢個白宮咪擺咗個幅相出嚟，我哋先有冇俾你睇白宮放咗一幅相就捉住嗰個leukemia 係嘛？嗰個第一個嗰個叫做嗰個Leukemia 嗰個女士啦黑人女士嗰個樣啦咁白宮係話右邊嗰個咁佢唔係咁嘅樣嘅，佢係喊咁口嘅嗰幅咁咧就拉即係有個 ICE agent 咧係踏咗佢入去嘅。嗱，我哋首先澄清翻一樣嘢先就係頭先阿修榮講，究竟嗰個牧師係唔係 agent 咧咁樣？咁而家咧係未有一樣嘢係叫完全100% 證實嘅。佢只不過咧佢話呢個叫做 David Easterwood 嘅人咧，佢係代表個 ICE 係曾經好似喺呢個訪問啦就上過鏡 ，OK？
咁啊佢叫 David Easterwood。咁啊嗰個喺嗰個教會裏邊嘅牧師咧，唔係呢個嚇，但係佢都係叫做佢又係叫做 David Easterwood，所以佢哋咧就覺得係同一個人。OK。OK，嗱，究竟係唔係咧？咁有啲人咧就話好似嘅，即係個樣或者點樣都好似，咁但係係同唔係咧係唔知。OK。唔知啊，咁但係當時講緊到咧就係另外呢個牧師，唔知叫 Jonathan 乜嘢咁樣嘅，即係associate 另外 pastor 呢個係係嘛？當即係日當日係呢個嚇，當日係呢個嚇。佢就話咧呢一個 David Easterwood 咧已經係好高級嘅一個 ICE agent 嚟嘅，即係咁我唔知係咪會可以係兩樣都係啦嚇，即係又係一個 full time 牧師，又係一個 agent 啦。咁但係佢哋個名係一樣，OK。咁所以佢哋就特登去揀嗰間教會去喐佢嘅，係咪奸錯人咁啊？唔知真係係咪點錯相？點錯相係啦，冇錯。嗱係唔係我唔知，OK。即係而家都係我冇證實我過嘅睇到嘅消息就係話呢個牧師亦都有做呢個 ICE 嚇，係有參與 ICE，所以佢哋可能唔係完全錯嘅啊。咁可以做 part time 噶嘛？可能佢喺教會係 part time，咁佢外出有份工嚟到支持佢生活㗎。咁有可能佢真係又係參與 ICE。呀，咁係都唔出奇嘅嚇。咁但係始終無論點樣都好，你哋班人去無端端搞住人哋其他嗰啲，你唔係搞嗰個牧師喎，你仲要係專登搞人哋嗰個教會，搞埋裏邊啲老人家、裏邊啲小朋友，咁嗰個先係問題嚟嘅嚇。嗱，我哋講翻頭先阿修榮提出個問題就係會唔會燒到嚟我哋而家參與嘅教會咧？咁我嘅睇法就係呢個 case 咧係一個好特別嚇單一，即係我唔係話單一啊，即係話呢個嘅文化咧，而家已經辣到去教會裏邊。咁嗱，基督徒咧最容易咧係受陷害嘅，因為即係比較係臨線啊嘛。因為呢個 William Kelly 咧曾經入過去嗰啲回教徒嘅中心，佢哋係好乖嘅。嗱，咁就即係你會知道咧，即係話，即係教會係被 target 嘅會，即係如果有啲暴徒或者啲 riot 嘅 protester 咧係要，咁我自己都覺得咧，即係我自己都係牧養緊間教會咧 ，constant 啲弟兄姊妹都會問，會唔會衝入嚟？咁我有時諗下，喂，我打開 Gary 都問會唔會搞啲保安好喎？佢話咁呢個係即係我覺得係有可能，但係係咪即時咧？我覺得係未必咁樣。OK。咁啊，我都希望咧，即係呢個只係佢因為要 target 實在佢哋係冇咩理由嘅，除非你話真係佢哋話係 target 呢個牧師啦嚇，咁唔知道啦嚇。咁但係咧都希望咧，大家基督徒咧都為呢一啲事情去禱告啦，因為即係已經去到教會可能呢個成為一個先例啊！好多教會都會被恐嚇逼迫嚇。如果有人衝入你教會，叫你唔好聚會啦嚇，咁我哋應該點樣咧？咁樣啊，咁大家都需要去思考下呢啲問題嘅喎。同埋教會裏邊本身係有好多係即係婦孺細路仔啊咁樣，唔係咁 violent 嘅。咁即係呢啲都係一個。即係我覺得，如果教會都需要 think ahead 個教會個 policy 裏邊係咪需要都要考，即係有呢啲嘅即係保安嘅措施喺裏邊咧，呢個都值得去要考慮。OK 好嗱，咁啊，我哋啊講下另外有一啲嘅即係所謂叫調查啦嚇，咁啊有啲啊梗係信唔過嘅嚇，不過有嗱，好似 Fox 咧做一個咧，佢就話訪問過有好多喺2024年投票俾阿 Trump 嘅人問佢哋你後唔後悔啊咁樣咁啊個結果出嚟咧係有92%嘅人咧話佢唔後悔嘅所以咧其實大家唔好覺得我哋好似成日阿 Trump 俾人鬧咧就一定佢好唔受歡迎啊咁你諗下有成超過90%嘅人冇後悔投俾佢喎。嗱，我哋呢度3個100%都唔後悔嘅，我相信。後悔唔後悔？我日日諗起唔係哈里斯當政，係佢咧就真係感謝天父。你諗下而家個情況一年之後，如果哈里斯係騎笑傻下咁樣，你話世界會搞到點樣？美國會搞到點樣？
你有一個咁叻嘅人啊，雖然佢講嘢係好直接，好多人係頂唔順，但係呢個佢係咁樣啊，心嗰句佢就講出嚟啦。佢係冇鬼詐嘅人嚟嘅喎，呢個咁有佢日夜喺度睇住美國。你睇到呢一年啊，你睇翻呢一年美國係做咗幾多嘢，納翻入正軌，而好似川普自己講咧，就係話拜登咧係俾個爛攤子佢，嗰個攤子係爛到一個地步咧，係好似阿川普呢啲咁叻嘅人日以繼夜，佢都好搏命㗎，係嚟到扭翻轉咧。而家咧叫做有啲成果，但係咧都仲係好多啲深層政府啊，嗰個 deficit 啊，仲有好多嘅問題啦。你就係 Obamacare，今年大家如果你買 Cover California，你知道嗰個保費咧係增加咗幾多？好多呢啲咁嘅埋藏咗嘅計時炸彈咧，而家要逐個嚟到拆彈啊！呢個係唔容易嘅。有時咧建設就容易，你而家要搞翻掂佢，搞彎咗嗰啲嘢咧，真係唔容易。嗱咁實在咧有呢個總統喺度咧，我成日都講美國已經好多年行咗出去，人哋真係當你傻嘅，即係費事諗你嘅，反正你都冇乜能力，你又唔會理嚇。但係而家呢個Trump 咧上咗台咧1年時間啫喎嚇，佢即係啱啱先2日係佢嘅1週年紀念啊，應該係嘛？咁但係事實上令到我哋美國無論即係喺世界舞台上面，都翻去呢個所謂叫一哥嘅位置喎嗱，頭先咧我哋咧就同大家即係睇咗一幅哇喺瑞士嘅相啊，風光明媚啦，係嘛？我哋再睇一幅，呢個係第二個地方呢一個咧零污染呢個邊度咧？格陵蘭呢個咧係佢嘅首都首都呢個地方咧得2萬人住嘅啫，咁好多噶啦，因為佢其實都係得5萬幾人嘅成個國家。其實格陵蘭都好大地方，不過我諗我哋好多地方都唔住得人啦。首都咧大概住咗2萬人到啦。佢話好啦，咁我哋講格陵蘭咧就上一次講完之後咧，我就有啲朋友咁樣咧就同我講啦，喂，你哋要講一講呢個格陵蘭，因為咧阿 Trump 咧有好多人話佢話佢好似啲 bully 咁樣個地方明明唔係你，做咩係都要搶人哋啲嘢啫你話要俾你就要俾你咁你咪好巴閉你直情係一個街頭霸王啦咁樣Trump 個勢咧就不嬲都係嗰啲即係有咩講咩嗰啲咁樣噶啦。咁但係佢算唔算係個 bully 咧？即係街頭霸王咧？收榮，你覺得？呢個係佢嗰個 negotiation 嘅 tactic 啊，以一個強勢嚟到咧同你講數，咁咧就開天殺價就落地還錢。佢未必係一定要嗰個結果，但係佢係想用最高嗰個攞出嚟，然後咧就 settle somewhere in between 咁樣中間落墨。其實呢個格陵蘭咧，我哋上次都有講咧，其實美國有100幾年好多個總統咧都想將呢個地方攞咗落嚟，特別咧係當買咗阿拉斯加之後咧。係嗰陣時應該係邊個總統？我一陣間先講俾大家聽。佢就想100 million 係買嘅，但係咧呢個丹麥唔肯，一路都唔肯。咁以前咧係冇咁緊急嘅，但係而家呢幾個原因緊急。點解咧？第一，北極嗰度咧係暖化啦，變咗嗰度係通道啦，係可以去到歐洲，去到美洲，變咗咧係蘇俄咧係好近啦，直情呢一條海道咧，中共蘇俄可以過嚟，而佢哋亦都開始咗咧係滲透嗰度嘅。咁嗰度咧係喺美國嘅東北邊咧，係直情係威脅美國嗰個嘅國土嘅安全嘅。咁所以咧就川普第一任咧都話咧，我哋要控制呢個格陵蘭，但係咧就係一路丹麥都唔肯。咁而家咧就川普咧就採取一個好強勢嘅咧，就係話我同你買落嚟
咁我又唔肯賣俾佢喎。咁川普要擺出個姿勢咧，就係話咧，我如果我要打過去咧，我都要打噶啦，咁冇人夠佢打噶。不過今次咧，佢喺Davos 咧，佢就話我唔會打過去啊，佢話我唔會打過去，但我要出錢買咁啊。咁我上次都有講，其實美國咧係已經用緊嗰度噶啦，不過而家就基地得翻一個喺度。但係咧，不嬲呢個丹麥咧係冇擺個錢喺嗰度，亦都冇咁嘅能力去防禦嗰度嘅。防禦嘅工作都係交俾美國，但係佢仲係主權國喎，佢可以俾你用，佢可以唔俾你用嘅喎。好啦，咁川普就出好強勢咧，就係話咧，我要加你關稅，你如果唔俾我，唔俾呢個丹麥係賣俾我咧，我就加你關稅。咁嗰8個國家咧派咗35個兵咧，就話去防守呢個就有得啖笑，搞兩搞咧就走晒啦啊！咁好啦，咁去到呢個 Davos 嘅時候咧，川普係提咗50幾次呢個 Greenland 嘅啊，有2、3次就講咗 Iceland 啦，咁呢個口誤啦。其實咧佢就好着重咧，佢就話咧我一定我哋咧為咗美國嗰個嘅防衛，亦都係牽涉到歐洲嘅防衛，因為大家係 NATO 噶嘛，變咗咧係亦都影響到嗰個歐洲嗰個安全嘅。個共同敵人就係當年俄國同埋中共啦，所以咧一定呢度咧係要俾美國咧喺度，因為呢個亦都係我哋將來嗰個金剛罩咧係要有嗰度地方先得，同埋中共如果蘇俄咧係飛彈飛過嚟咧，一定要經過嗰度先至嚟到美國，我哋就可以喺嗰度擊落佢，所以對美國嘅國防兼埋係保護埋加拿大咧係有好重要嘅作用嘅。咁啊嗱，咁咧即係差唔多擘晒面啦，我要加你關稅啊！咁結果咧就係 NATO 嗰個number one 嗰個咧，嗰個就同阿川普幾好嘅。咁啊，大家之後咧喺 Davos 之後咧就大家傾掂咗。咁啊，川普宣布咧，我哋已經傾咗個 framework 一個框架出嚟。咁咧，我哋就唔收佢關稅啦，即係關稅嗰度係攞出嚟嚇佢嘅啫，又唔係想打過去。其實川普咧就係想大家坐低講數，佢覺得係大條道理嗰個應該係美國保護佢，因為美國已經做緊㗎啦嘛。你歐洲啊保護自己，保護烏克蘭，你都未保護到，咁你都係要靠美國啦。咁美國就話你要俾我喺嗰度可以自由運用，我控制到嗰度先得㗎。咁我自己覺得由頭到尾咧，佢都唔係想真係俾錢買嘅。比話咩100 million、500 million 咧，即係講嘅啫。其實咧最好，我上次都講咧，就係有得你自由運用，但係你唔使俾錢，但係永久係俾你用，你可以話晒事，等於你擁有咁，但係你唔使俾錢喎。而家咧佢嗰個框架咧逐啲出嚟咧，就睇到真係咁樣。佢哋而家咧框架咧就從意咧係美國可以自由運用。全部交晒俾佢，佢幾多個 base 都得，佢喺嗰度想核武器咩嘢佢都可以做，而且唔使問過佢哋，唔使佢哋同意，而且呢個冇限期嘅永久性，咁即係名義上話呢個仲係丹麥嘅，但係咧其實咧就係俾美國操縱咗噶啦。咁啊，川普就當然好高興啦，咁就 OK，咁啊大家傾到呢個框架，而家交俾盧比奧。交俾佢哋幾個去傾咁，即係佢覺得咧，佢已經完成咗咧，就係等於係操控咗格陵蘭。咁呢個係一個相當好嘅結果，唔使俾啲錢啊嘛，直情係用佢啊嘛。咁我諗咧就佢去到之後咧，會剷除晒俄國同埋中國喺嗰度做緊嘅嘢。咁即係咧，中國特別係中國咧失咗委內瑞拉。可能遲啲會失去伊朗，就失去埋呢度。中東佢已經失去晒㗎啦。中共喺中東咧已經係俾美國同埋以色列咧係封鎖晒㗎啦。所以咧就係川普就係不費一兵一卒，完全唔需要俾錢，又唔需要軍隊咧，佢就施重壓就攞咗嗰度個控制權。呢個就係佢嗰個談判嗰個技巧啦，即係用強力出擊就開天殺價。咁然後咧就同你大家坐低傾咧，咁就有一個咧係
我哋叫做中等嘅結果，但係其實咧，佢都知道嗰個中等嘅結果咧，往往咧係最好嘅結果，而唔係俾人哋有一個凌霸嗰個，我夾硬我要買咗你，掉啲錢喺度咁好似咧係即係一個霸凌咁嘅形象咧。而家咁樣係大家好似你情我願，咁歐洲又落到台喎，佢又冇話要將自己國土割讓出去喎，為咗個少少錢喎。咁而家大家雙方都好，即係呢個可以話咧係有個唔錯嘅結果。嗯，所以佢咧，即係你發覺咧，阿 Trump 做嘢嘅方式咧就係咁樣即係講到好大話，即係好似來勢洶洶咁樣帶咗你先咁但係其實咧就係等你同佢有偈傾咁解嘅啫咁大家咧就唔好以為阿 Trump 咧一定係話惡死能登咁樣咧走出嚟霸住晒即係搶人啲嘢咁樣好似好難睇咁樣。嗱，我覺得即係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呢個 Greenland 呢件事咧，其實好多人咧未能夠睇得到嗰個嘅危機性喺邊一度。咁所以純粹淨係睇表面Trump 好似係霸佔咧，呢度係牽涉到一個世界嘅和平同埋呢個軍事裏邊嘅安全咁我話睇下呢個圖先咁頭先就Trump 嘅當然佢嗰個 trading 嘅技巧就係 push 咗一個好 harsh 嘅，跟住最後嘅時候咧就逼你有個 deal 啦。咁喺二次世界大戰之後咧，大家都知道有兩個，即係美國之後就係美國就管翻呢個即係南美或者東南亞呢方面嗰個安全啦。北約咧就 supposedly 咧應該係去到即係歐洲、東歐即係管住上邊。咁但係呢年近呢20-30年咧，睇到 NATO 基本上嗰個軍事力量咧好弱質啦，咁根本上冇辦法可以即係保護到呢個地方。嗱，咁Trump 講咗一樣嘢，佢話當年第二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咧，美國咧已經打贏咗 Greenland 係屬於美國嘅，不過美國咧就將佢免費咧就歸還翻俾丹麥。咁點解歸還咧？因為當時和平唔需要呢個地方，但係呢個地方你睇到今日咧就成為一個軍事好重要嘅地方。你同上面睇右邊咧黃色嘅就係呢個Russia 綠色就挪威跟住左邊就係加拿大同美國嘅咯喎。咁你睇下成個 Greenland 咧，基本上咧係接近於美國。咁呢個對於美國嘅前線防守好重要啦。所以點解你如果用同一個觀念去睇台灣同埋南中國海台灣點解對台灣日本點解對於即係抗拒中共咁重要？因為嗰個係一條渠道嚟嘅。嗱，咁頭先修榮提到啲冰開始融咧，就變咗呢一條個海峽咧越嚟越闊，越闊咧就變咗產生咗啲船咧可以係即係通過呢個 Bear Gap 同埋呢個 Quick Gap呢個就係即係 CNN 講嘅點解 Greenland 係咁重要？因為呢個軍事上邊佢要防守嗰個嘅叫做 Iron Dome 啦嗰個所謂嘅防禦系統咧，要建基喺呢個地方上邊Greenland 你都講緊5萬人，呢個島上面究竟有幾多嘅，即係有幾重要咧？當然唔係即係當然嗰5萬人生活啦。Trump 冇諗住美國咧係會影響佢裏邊嘅文化，但係因為軍事上面嚟講，佢一定要喺嗰度插一個軍事嘅防衛嘅防衛嘅地方裏邊，加上俄羅斯同中國咧已經滲透咗呢個地方好多噶啦咁所以咧呢個就勢在必行嘅。好啦，咁呢件事咁危機嘅點樣講俾世人聽咧？咁咧就NATO 咧就已經弱職其中一樣嘢咧，就係 NATO 咧已經俾嗰啲所謂嘅全球一體化咧嚟到薰陶晒佢哋，即係根本上冇防禦能力嘅。Trump 唔可能一個人去做晒呢啲防禦系統，佢唯有用一個方法嚟到逼 NATO 自己即係壯大嚟到參與。咁點知 NATO 咧又而家全部都係嗰啲 Vogue 全部都係嗰啲即係好似馬克龍即係嗰啲咁嘅人喺度完全即係加拿大咁呢啲咁嘅總統係完全睇唔到呢啲嘅危機嘅時候咧，咁Trump 就唯有用 tariff 嚟到咧逼佢哋逼到埋台傾，然後將件事話俾佢哋聽而家頭先即係呢件事喺呢個 Greenland 嗰個即係喺佢個會議之後咧你睇到Trump 嗰個態度咧就係即係頭先秋榮所講嘅，就係開天殺價，
就落地還錢。佢還錢喺記者面前嗰個語氣咧係完全好溫和嘅，即係話而家我哋可以傾個框架啊，呢個框架就係 NATO 要負責翻幫助美國喺呢度有一個佔即係能夠防衛嘅位置令到咧呢一個嘅所謂嘅金鐘罩咧能夠可以 effective 喺度防禦俄羅斯同埋中國大陸嘅滲透。佢今次叻到咧，唔使俾錢買翻嚟，仲要 NATO 咧係夾錢同美國一齊喺度用嗰度嚟到防衛美國，亦都係延伸啦，係防衛埋歐洲。所以今次係即如果真係最後係呢個結果啦嚇，即係呢個係框架，真係咁嘅結果咧，呢個係對美國最有利。間接亦都對呢個 NATO 有利，不過咧就係 NATO 要攞錢出嚟啦，唔係美國要攞錢出嚟，係買呢度地方，係佢哋攞錢出嚟幫美國一齊喺嗰度好好地用 Greenland 呢個地方咧，係防止中共同埋防止呢個俄國嗱，防止中共咧呢一度咧，而家係越嚟越緊要嘅，因為咧歐盟裏邊有啲國家咧，一陣我哋會傾啦，係開始親共喎，包括我哋嘅北邊加拿大，包括英國喎，而法國亦都係想黐埋去喎，咁啊德國又想黐埋去喎，咁即係佢哋可能咧覺得咧，阿川普太強勢啦，佢哋頂唔順阿川普咧，咁就話黐過去中共嗰度咧，有中共同佢撐腰，呢個咧就真係天真到不得了啦！你想中共同你撐腰，中共食咗你，你都唔知啊！係啊。嗱，有時真係你都要諗下，即係當然有好多人咧就相信呢個世界有一樣嘢叫做要平衡下嘅嚇，好似頭先Pastor William 同我講，佢話原來咧有啲美國人咧，即係啲政客咧係相信咧要平衡，平衡係點樣做咧？佢就話容許個城市裏邊咧一定要有 homeless 一定要有啲毒販咁呢個世界先平衡嘅。咁我覺得呢啲人係咪真係諗乜嘢啊？你真係咁啊！於是咧，佢哋而家根據呢個諗法咧，就係話你阿 Trump 一個人獨大做咗世界一哥唔掂喎，我哋咧就要企埋與狼同行即係同嗰啲即係邪惡嘅軸心咧嚟到做 friend 咁等你冇咁惡死咁樣嗱，咁頭先修榮講一個啦，加拿大咧就第一個就已經企咗埋去就係亦都喺我哋嗰個border of peace， 因為點樣嘅時候，加拿大總理就走出嚟鬧阿 Trump 啦，話佢破壞呢個世界嘅秩序啦咁修榮頭先就講過咧，英國倫敦都係咪都係咁樣咧？都係黐埋去中共嗰度咧？修榮你點解覺得咁諗啊？兩樣嘢，英國做咗兩樣嘢。第一咧，中共就買咗佢哋嗰個咩博物館定咩館啊，好大嘅地方咧，就要喺嗰度變咗做中國領事館啊。咁咧就保守黨政府就唔俾佢嘅，英國人咧其實都唔想俾嘅。而家自由黨出嚟，咁呢個 Stammer 咧就俾咗佢喎，而家批咗俾佢喎嚇。咁即係取悅佢啦，俾佢啦。第二咧就係佢將有呢個印度洋當中咧有個地方叫做 Chagos，CHAGOS， 入邊有8個島，其中一個咧就美國有個好重要嘅軍事基地喺嗰度，打伊朗嗰啲咧佢喺正中間嗰度咧，所以呢個對美國好重要嘅。呢個係英國控制而俾美國喺嗰度建立我哋嘅軍事基地嘅。而家英國將嗰個俾翻毛里求斯喎，主動俾翻佢，然後同佢租翻呢一個Diego 咧係俾美國用咁美國梗係好唔高興啦。而家你俾翻毛里求斯啦，毛里求斯係親中嘅，咁即係英國做呢樣嘢啦，間接咧又係向中共示好。咁你其他嗰啲島咧，你俾毛里求斯，一定中共就喺嗰度咧，又建立佢嗰啲基地喺度噶啦。咁即係又俾佢着數咗啦。咁而家美國係
鬧得好緊要，嘈得好緊要嘅。嗱，講翻嗰個加拿大啦，呢個卡尼啦，唔知係神經起上嚟，自己自動獻身喎，走過去中國嗰度咧，哇！而家出嚟佢哋傾嗰啲嘢，除咗個49000架電動車俾佢入嚟加拿大之外咧，仲係有好多其他啲，又話大家又戰略伙伴啦，又點樣啊？講到咧，大家真係好親咁樣喎。咁你係喺美國嘅旁邊，你講到話大家互相執法啊，咁即係俾佢滲透你嗰個執法系統。呢樣嘢其實美國就好忌嘅。你入嚟呢度咧，就唔單止係管住喺嗰度嘅中國僑民，仲直情參與埋當地嘅政治喎。咁呢樣嘢梗係唔得啦。而家加拿大開門俾佢入嚟喎。咁呢樣嘢咧就會影響到美國，因為佢滲透都有加拿大都好容易有滲透嚟㗎啦。特別佢而家咁樣大開中門咧，嗰啲嘅毒品啊更加緊要添，直情又冇掩雞籠啊！所以佢做呢樣嘢咧，第一 Ontario 上邊嗰個 Governor 肥 Ford 咧就好唔高興，因為佢事先冇同佢講喎，Ford 係不嬲支持佢喎，佢冇講喎。而加拿大嗰個汽車製造業係喺 Ontario 嗰度啊嘛，咁你而家俾佢入嚟，開頭49000架就唔係好多嘅啫，但係遲啲咧佢一步一步咁樣入嚟咧，咁你加拿大嗰個汽車製造業咧就死㗎啦。咁你成個加拿大咧而家咁樣搞法咧係即係開門入道，係直情係俾中共入嚟。咁仲有一樣大件事嘅咧就係咁，你同美國嘅關係點咧？美國會唔會係容許你呢樣嘢啦？嗱，而家阿 Trump 咧開頭咧就話好啊，你可以做啊，你可以做。我覺得佢有啲講反話㗎，即係咧我哋喺度防備緊中共，孤立緊佢，唔俾佢搞我哋，你就去開門喺上邊去歡迎佢入嚟。嗱，從外貿角度咧，加拿大嘅外貿咧70幾個 percent 嚟美國㗎，佢 GDP 咧好似唔知20幾30個 percent 咧係美國呢一度買佢嘢咧，佢嘅 GDP 嘅。中國咧係個4-5個 percent 嘅啫，好少嘅啫。佢而家咧就攞咗啲嘅好處啊，有啲嘢可以賣過去嘅。但係你啲石油，佢而家驚咧，美國而家有委內瑞拉咁多石油，自己又採油，唔買嗰啲石油。佢啲石油而家8-9成運嚟美國噶嘛。咁你而家運去中國，你賣得幾多錢啊？咁遠運過去，所以佢唔知佢點樣打呢條數咧，賣多啲龍蝦啊！賣多啲嗰啲咩種子啊，嗰啲賣喺中國，你最多你嗰個由4-5個 percent 俾你去到7個 percent、8個 percent 啦。但係你會犧牲美國呢一度咧？美國如果第日 cut 咗你1/3咧，你都已經大件事㗎啦。所以我諗咧，川普而家翻嚟啦，就一定咧會正視呢件嘢咧，就即係你擺到明咧，你就係同美國係作對。而且我相信佢事先係冇徵求。冇同阿 Trump 講過，阿 Trump 一定係阻止佢，佢唔出聲，自己走去嗰度搞掂，連佢自己入邊忠實支持佢嘅阿 Ford 佢都唔講俾人哋聽，即係呢個 Carney 咧做嘢咧就真係冇乜智慧啊！所以咧，阿川普喺 Davos 嗰度咧係直情話咧呢個係愚不可及啊，直情係蠢啊咁樣做。嗱，美加嘅關係咧不嬲都好密切嘅。即係以前咧，哇！由美國去加拿大，由加拿大嚟美國咧，即係簡直係即係完全冇攔阻啊！嚇，而家就話要睇下 passport 咁樣。以前咧，即係你中意過去就過去啦，即係冇人查你咁滯嘅嚇。咁啊，而家咧搞到咧，好似即係如果繼續咁落去咧，就可能仲要防範你住得最近嗰個 neighbor 嚇，即係你仲要最防範係佢嗱。我哋咧就講下呢個，又講下呢個英國呢度啦。喂，其實咧英國人咧俾呢塊地佢咧，哇！都真係幾誇張嘅喎。嗱，你睇佢其實佢個位置咧就喺 Tower Bridge，即係嗰個咩啊塔橋啊。如果你有，我相信好多聽眾都去過 London 啊嚇，嗰個塔橋嘅嗰條街直情喺嗰度啊，喺 Tower of London 隔離。哇！即係呢啲直情係
非常之好嘅地段啦，同埋咧唔細嘅喎。你睇佢個範圍咧，如果 Tower of London 咧，大家都有啲人都去過添㗎啦。如果佢有咁大咧，佢啊喺呢個框裏邊都至少有佢一半咁大啦，係咪？嗯，哇，都好勁喎嚇！咁嗱，即係咧，全個地方咧，其實哇，好犀利咁大喎！即係呢個框啊，即係啊，而家嘅中國 Embassy 咧大使館咧就係得呢度嘅啫。其實哇，所以佢哋話佢起呢個咧叫 Super Embassy 超級大使館啊。咁有咁多嘅 building 喺度噶，哇！即係呢個係以個大門口嗰陣啦嚇。但係咧好多英國人咧其實真係唔係好中意嘅啫喎嚇。即係講到明係 No Chinese Embassy Keep UK clean No say no to CCP 出去示威反對嘅喎。咁英國人點解要行呢一步咧？嗱，所以我哋要翻轉頭諗翻整個世界局勢。如果今日我哋睇到其實世界嘅危機防線咧已經去到盡啊，加拿大、美國英國咁如果我哋想象下，如果今屆係屬於 Kamala Harris， 我相信呢個世界已經玩完啦，唔係淨係美國玩完即係英國又玩完，歐洲都玩完。因為呢個阿 Trump 嘅出現咧，其實你睇唔睇到係一個最後防線嘅against 呢個最後嘅防線一個咁嘅總統加埋以色列，而家係推廣緊呢個世界一個咁嘅俾中共共產黨同埋咧呢個穆斯林嗰個嘅 ideology 滲透，而佢哋嘅打仗嘅滲透，首先就係入到佢哋嘅國會、你嘅政客你嘅學校裏邊咧，已經有晒嗰啲駐腳，有晒嗰啲腳喺度咁樣。咁所以咧就即係我都感謝神，即係有呢個咁嘅即係神嘅，我相信呢個係上帝嘅出手即係俾呢個 Trump 政府。咁我相信喺歷史即係之後再睇翻咧，即係 Trump 呢個政權會係一個好即係喺歷史裏邊一個好偉大嘅總統喺呢一個嘅危機進入到最後嘅時候，你諗下，如果呢個地方英國嗰個地方成為咗呢個中共嘅一個嘅霸佔嘅地，其實佢霸佔咗你噶啦，咁大嘅地方係咪？咁呢個共產黨嘅主義就已經滲透咗喺度。咁大家都知道，從歷史呢50-60年睇到共產黨嘅即係破壞呢個人類嗰個嘅破壞性有幾大啊！咁所以睇翻轉頭，頭先我哋講到話總統嘅選舉。嗰個 poll 不停都話而家咧就好似中期選舉拉到好似好平衡咁，但係你如果睇翻2024年嗰個選舉咧，基本上就係兩件事嚟嘅，即係人咧係醒咗嘅我覺得係人係醒，因為70% 嘅人同埋7個 swing state 係支持阿 Trump 咧，就唔係一個平衡嚟嘅，其實係一個 landslide 嚟嘅。但係今日個 poll 仍然話呢個 Democrat 仍然贏緊，係冇可能我覺得呢個係。即係反而人咧開始知道呢啲嘅事實。不過大家要留意咧，而家一個趨勢咧，就係歐洲咧，包括埋加拿大咧，而家係想親共自己送埋去。嗱，而家英國而家又去緊，Starmer 去緊，法國就已經係好親共噶啦。好啦，嗰個德國咧Merz 咧。我諗又係會去想黐埋中共咁即係呢啲咁嘅而家歐盟嗰啲國家咧，我唔知係咪因為咧覺得川普太強勢壓到佢哋咧係唞唔到氣啦，所以咧就想揾中共同佢撐腰啦，一個一個過去。我諗而家習近平好開心嘅就係你呢班人自己走嚟求佢，要同佢做生意要攞着數。咁但係佢哋應該諗下，中共能夠俾佢咩咧？冇嘢能夠俾佢喎。中共而家自己經濟都唔掂喎。咁但係佢如果得罪咗美國，即係同加拿大一樣。你而家嗰啲歐盟嗰啲，你要靠美國噶嘛？你自己搞唔掂噶嘛？而家咁樣咧，即係背叛緊美國啦。我希望咧，川普呢度做啲嘢咧，係要呢班人咧係翻嚟，即係亦都留啲情面俾佢哋啦，俾啲空間佢哋，唔好
即係逼得佢哋太犀利啦，即係一收一放。我諗阿川普識得做噶啦，唔使我哋教佢噶啦。即係要馬翻住呢班人咧，就話你走去中共，你咁天真，你睇翻過去嘅記錄，中共攞你嘢偷你嘢喺你身上，即係攞好處就有，俾好處你咧就好難啦。滲透你、搞亂你就有啫。所以咧就好天真啊！歐洲呢班人好天真。即係咧，有時咧人咧過分天真啊，尤其是咧，即係有啲所謂極權嘅政權咧，佢哋時時講啲嘢咧，即係你信佢一半咧都死嘅啊！正如我哋講話邊個紐約嗰個市長叫 Mamdani 嚇，咁佢未選到之前就話俾你聽搭巴士唔使錢嚇。咁個事實係乜嘢？Pascal 嗰個人加價咯，而家仲要加價。唉，真係你信佢一成，真係雙目失明。不過歷史真係 repeat itself 啊！共產黨永遠都係呃年青人咧，係原來係即係呃到嘅，即係嗰班全部都因為喺紐約咧七成嘅人咧，呢啲都係即係佢唔係個本土嘅人，係移民嘅人。咁你年青人咧係真係 landslide 咁樣 support 緊呢啲共產主義啊！咁所以即係都係即係大家都知道末世。頭先阿修榮嗰個經文都提醒我哋啊，呢個其中一個現象就係 globalism，即係話呢個世界啲人咧係相信全球一體化，而全球一體化咧正係步向引呢個敵基督嘅出現啊！咁呢啲嘅觀念係會慢慢出現嘅，所以祈禱咁基督徒都要警醒啊，睇多啲聖經啦，聖經預言咗末世之前，敵基督之前有個 restrainer 會唔會就係即係好似即係 Donald Trump 呢一類嘅人喺度，而家係推緊一個嘅邪惡呢個勢力出現之前，我哋要多啲嚟到認識上帝。好嗱，我哋最後一個話題咧，就要問下修榮啦，修榮講下佢本行嘢先。OK，嗱，而家嚟到1月尾咯，我哋咧就嚟又要開始報稅啦，係咪啊？修榮今年報稅咧，嗱頭先你話經濟好咗啲咯，咁我哋對於我哋報稅有咩好嘢啊？好嘢咧就係舊年7月4號總統簽嗰個大移美法案，尤其是咧係如果你65歲，你哋唔得啦。就好多人65歲或者以上嗰啲咧，係嗰個扣稅額係多咗好多噶，夫婦係多咗成萬幾蚊噶，去到45,700蚊噶，即係有4萬幾蚊係唔使俾稅，以前係3萬嘅啫，即係多咗咧係成萬幾蚊，萬幾蚊淨係嗰度稅都千幾兩千蚊啦。咁另外又 overtime 唔使俾稅，嗰個 tips 又唔使俾稅，咁即係大家今年報稅咧就會發覺咧俾嘅稅少咗，即係佢自己嘅錢多咗，退稅咧就多咗翻嚟咁所以咧就大家盡快報稅啦，收咗啲 W2 1099即刻揾人報稅啦，你早啲報就早啲攞啲錢翻嚟啦，咁所以係大家對今年嘅經濟係樂觀嘅，即係上半年咧有呢啲退稅咧會刺激嗰個經濟。咁而家唯一咧就係睇嚟咧唔會再減稅啊，因為咧而家阿川普鬧得阿 Powell 太多啦，而家 Powell 咧就似乎係即係仲有4個月嘅啫，佢4個月都唔減稅，一啲都唔減，就係同你對著講減息唔係減稅，減息減利息，佢一路唔肯。咁嘅時候咧，咁即係嗰個房屋貸款利率跌咗啲噶啦，而家6厘以下噶啦，但係咧唔會再進一步減。咁即係咧呢個房地產市場咧，好可能要到下半年咧先至會活躍起嚟。而家房地產市場係有啲係死下咁樣噶。不過都好，都係大家即係都有個 the end of the tunnel 啊，仲有4個月 ，OK， 大家捱多要等買樓嗰啲人或者想降低你自己嘅供款利息嗰啲咧等多幾個月得噶啦我哋希望阿 Trump 咧就揾到個好嘅人，因為佢咧而家喺度決定緊，但係佢有個感嘆就係話咧，有時啲人咧，我揀咗佢做嗰個位咧，佢就變咗啦，個人會變嘅咁。Powell 都係佢揀嘅喎，你知唔知啊？佢第一任嘅時候揀嘅喎，但係你而家睇下，同佢死對頭。不
不過咧，希望咧佢揾佢內閣係揾啲人咁好咁忠於佢咧。咁啊，呢個聯儲局主席咧，因為一做就10年啊嘛，所以佢一定要揾一個咧，真係唔係開頭嗰個月忠於佢，係長期同佢嗰個經濟政策咧係認同嘅啦。咁就我哋有福啦。嗱，所以各位咧聽眾觀眾咧，如果你未夠65歲嘅咧，你都會發現咧，啲嘢平咗啦，我哋嘅 GDP 好咗啦，即係油價又好咗啦，咁你都應該咧係知道呢個原來係阿 Trump 嘅政策經濟政策咧開始睇到效果啦。如果你超過65歲咧，哇，好似頭先阿修榮話，你都慳翻好多稅，同埋咧即係退稅都會有多啲錢收嘅，咁你就更加要知道咧，呢個又係阿 Trump 咧，佢嘅政策咧，佢嘅 generosity 即係佢都好優惠啊，對於嗰啲年長嘅咁所以嗱呢一啲咧 again 都係左媒唔會話俾你聽嘅，佢係特登唔同你講嘅咁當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你報稅嘅時候咧就真係要俾足心機啦。如果唔明白嘅咧就唔好問我，我一定唔識答嘅。OK， 收尾對於呢啲稅嗰啲，我完全唔會識答嘅咁可以問下修榮或者問下你自己個會計師啦咁經濟咧將會好轉嘅，咁希望大家咧都嘅生活啦，你能夠即係使費啦即係你都會使得開心啲咁樣啦咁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啦嗱，咁再次多謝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其實咧，我可能咧有啲朋友咧係需要提嘅。我哋上一次提完之後咧，又好似多翻啲咯即係有啲進展咯咁我又唔好怕話我哋氹啦，提你請你睇我哋嘅影片之後咧都訂閱我哋嘅頻道啦like 下我哋嘅影片啦，最好咧就係comment 下啦講下你對於喺倫敦起中國大使館，你又有冇覺得哇好驕傲？我哋中國人嘅大使館咁大喎，咁樣咁有人咁諗噶嘛？係咪咁同埋頭先有啲人抗議嘅就話會將佢倫敦咧會變成一個 spy hub， 即係作為一個間諜嘅中心點你又覺得係唔係咧？你同唔同意咧？咁你 comment 話俾我哋聽好唔好啊？OK， 好啦，咁我哋今日講到呢度，拜拜，拜拜。